咋？嘉怡 ，Hi 嘉怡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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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㗎，嘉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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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生日快樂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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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生日快樂！ ！Happy birthday！誕生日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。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啊！嘉怡，生日快樂啊！祝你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啊！識咗6年啊，祝你青春常駐。嘉怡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This is your special day today. Enjoy your movie. 祝你生日快樂！嘉怡，呢個就係你啦。生日快樂啊！喂，你話完粒瘡都好明顯下喎，介紹個人你識啊？知邊個 Jacqueline 啊？呢個咪 Jacqueline 咯，啱咪 Jacqueline 啦！哎，嘉怡21歲，生日快樂！祝你成世冇暗瘡啦！祝你塊面越嚟越細，你仲有一句咧？啊，越嚟越尖，同埋你要長命百歲啊！同埋前程似錦。如果唔係冇人同我一齊執倉噶啦。完咗啦。Hello，劉嘉怡生日快樂！2010年21歲生日啦，咁希望你會有一個新髮型。即係你啲頭髮好似有咁薄，生生猛猛，個人越嚟越瘦，日日都開開心心。唔係佢本身已經好靚㗎啦。再索啲啊！哦，好啊好啊。更索㗎。係咯，咁希望你會有個好開心嘅生日。好啱啊！今日好似你生日喎，咁今日就唔講呢5個字，換另外5個字俾你啦。美女盧嘉怡，生日快樂 ！Elkie，I'm 감사상 감사합니다. 행연 슈퍼봄. 生日快樂！喂，你包咩 ？Elkie，你使唔使剪下頭髮啦？好核突你個頭真係。耶！到我啦！薩瓦迪卡！好啦，我哋學同作文咯喎。呢個咧係一座山，呢個咧係一個太陽，呢個咧係個快5字山啊，呢個咧係個 smile 叮，好明顯就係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啊，嘉怡Elkie，生日快樂！唔係麵包超人，一個唔願醒嘅朋友，而家祝你生日快樂嚇！我冇格仔打波點先？咁就祝你年年有包食，咁就日日有新片咁樣啦嚇！我今年送個壽包俾你做生日，包店先生啊嘛係嘛？好啦，拜拜。嘉怡，生日快樂啊！21歲啦，唔好再咁難倒啦，留翻啲錢減咗個生日牌啦！祝你1年瘦過1年，1年靚過1年啊！Happy birthday to you！嘉怡生日快樂！開始。嗨，嘉怡，你而家係咪好開心同好感動咧？其實咧係因為你喺我上年生日嗰陣時送咗20份禮物俾我啦，我覺得好有心思啦，好開心同好感動。咁我就諗緊究竟我今年應該送翻啲咩俾你咧？最後我就諗到呢個咁盛大嘅萬人 movie 送俾你啦。我希望可以將佢哋嘅祝福俾咗你啦，同埋帶俾一個你永世難忘嘅回憶俾你。其實咧，我就想同你講咧，因為其實我真係好開心識到你呢個朋友啦。
因為無論我點樣包我頸啦，點樣固執啦，點樣唔聽你講都好咧，你都會處處忍讓我啊，遷就我啦，做啲咩咧，你都喺我身邊支持我啦。所以咧，我真係好開心識到你㗎。我希望你以後都幸幸福福、快快樂樂、無憂無慮。你以後唔好再同我講話，你唔知點算好咯。21歲啦，你有翻啲主見啊！你唔好同我講話，發完先問你分咩㗎，你都要走嚟問我啊，知唔知？我希望22歲，你哋會同我講話，我今年要91分界。OK， 好啦 ，BB Happy Birthday，I love you。